乜嘢係緣分啊？我尋日食咗罐沙甸魚，打開外面個盒，入面係一個圓形嘅罐頭。我唔知呢條魚叫咩名，我淨係知呢一刻個肚需要佢。Donna，我幫佢改咗個名。如果你想揾，其實超級市場貨架上實滿一罐一罐，冇咩特別。你都會叫佢做沙甸魚。當你想喺佢身上揾到佢獨特嘅地方，你會發現營養標籤就係佢嘅內涵，係你需要嘅嘢，亦都係佢嘅價值。Donna 冇咩特別，我都冇咩特別。獨特嘅係我喺2025年10月9號下午10點52分，我哋遇上咗對方。如果緣分只係一個藉口，咁點解呢一刻我會想打開呢個罐頭？